上一堂咧就講咗點去影金，今日咧就金玉滿堂咧，今日就影玉啦。咁玉點樣影咧？同金咧差不多啦，呢度都係一個複雜嘅相嚟嘅喎。咁裏面有珠啦，有用額啦，就有啲印章，而且顏色又唔同嘅。咁我故意咧將幾種嘅嘢走埋一齊，個點咧影咗張相咧，而好似後邊呢幅相咧，呢個就完成圖嚟嘅。咁為咗將佢還原翻基本步咧，同大家分享下我成個過程係點樣拍。嗱，當我哋影之前咧，我哋攞件嘢出嚟，呢件嘢例如咧其中嘅一件嘅鹿額，咁鹿額咧我哋睇睇喺手上望咧，其實佢好多位置好靚啊，嗰啲都幾通透啊，同埋有啲色咧，啲色根都好靚嘅。但係如果頭先我講過咧，用平光去影佢咧，你見到嘢就係平平無奇啦，冇晒層次嘅。咁我建議大家咧點去影咧？用呢啲咁細嘅電筒仔嘅啫，好細個嘅。啲電筒咧有啲係黃光，有啲係白光。咁喺呢個鹿額嘅身上嚟講咧，用黃光會適合啲嘅，好冇？咁我就試下用黃光嘅小電筒作為一種補光。喺頭先成個佈光呢個燈光佈局之後咧，點樣去補呢個少少位嘅係嘛？嗱，咁大家睇個變化啦，係咪？呢個光喺後邊嗱，所以前邊係做唔到一樣嘢嘅。由後邊補光咧嚟睇到嗰個變化咧，就好清楚、好通透，個石質現晒啦，鹿根亦都睇到嘅。咁如果睇下另外一件嘅紫額，紫色額咧嚟到呢度咧，如果你就咁樣影佢咧，係真係好平平無奇嘅。但係如果我將佢向翻呢邊啦 ，OK， 呢個色比較濃啲嘅，打翻少光。嗱，光咧係唔需要擺得咁前嘅，冇使得咁近嘅，遠遠地咧入光應該好靚嘅啦。呢度轉下佢睇下點樣，好冇？嗱，呢度少綠嘅啦，呢度少綠嘅啦，就好清楚啦，睇晒出嚟咧，成件嘢呢件嘢係咩原色咧？裏邊有咩嗰啲肉根啊點樣咧，就全部睇晒嘅啦，好清楚。再嚟到睇下啲比較呢個啡額都係嘅。嗱，啡額咧，你就咁影咧，會好黑好實嘅，係完全咧冇乜感覺嘅。但係咧打光，係咪即刻唔同咧？將裏邊嘅光咧現晒出嚟嘅。咁邊個角度最好咧？咁係要觸摸啦，係咪？到後邊都係咁嘅。睇得好清楚啦，係咪？咁嚟到一啲印章，咁印章咧就係嗱喺下邊。白雪雪睇唔到嘅，其實就唔係嘅。當你打光之後咧，咁你發覺見到咧，原來咧係有好大變化嘅喎。即係我哋用眼見到嘢咧，唔係等於個真相嘅，係咪？因為燈光咧會對呢件事咧改變咗佢個觀感。嗱，呢度已經睇到呢個好大證明係咪？上面打多啲喺後邊咧，呢隻青蛙好清楚見到個顏色嘅。咁仲有就係呢隻獅子嘅印章。由頂光啦，呢個頂光係咁樣現晒出嚟啦，側光啦，下邊反上去啦，呢邊旁邊咧咁大家好清楚見到咧，光對呢件嘢起出嚟嘅變化咧，原來係咁微妙，亦都咁奇妙嘅，大家睇清楚啦，係咪？亦都試下由下邊打上去係點樣嘅咧？呢個下邊打上去咧，會產生另外一種好奇怪嘅感覺嘅，佢個底座咧發出好靚嘅光芒咧，係你意想不到嘅。呢個我帶俾大家一種拍攝嘅一種新嘅手法同埋啟發咯。首先我哋將呢件嘢咧揾一個角度先。呢個角度係咩咧？第一，呢個我哋係個主角咧就係玉嘅，珠咧只不過係襯一件嘢出嚟嘅啫，即係等個畫面豐富啲，特別個層次啊。顏色會比較唔會太搶，所以我擺條珠喺度。咁呢條珠咧，第一佢有反光嘅。咁我哋點去做到佢冇咁反光，但係有保持光澤咧？咁係啲技巧嗰啲樹咧。咁另外嚟講咧，我哋睇到成個畫面呢個嘢邊個主角嚟講咧？前面呢個紫玉額係個主角嚟嘅，跟住咧綠色都係嘅，但係綠色後少少啦，因為個綠色嗰個顏色比較搶啲嘅，我擺後少少。
而紫色嘅鴨嚟講咧，佢個色始終係唔夠綠色咁長，所以我擺喺最前邊嘅。嗱，呢個就個層次啦，同埋主角啦、次主角啦，同埋啲配角嘅分佈啦。咁旁邊咧呢個咁嘅啡鴨嚟講咧，佢就擺埋一邊咧，當係一個配襯嘅啫。咁裏邊咧，等我唔好咁單調咧，我就擺咗啲印章啦，分別有啡色同埋綠色，咁就成個結構就出到嚟啦。同樣嚟講咧，今次嘅用咧都係用啲木嘅擺設去襯佢嘅，造成嘅高低嘅層次啦，亦都有一個四方牌，裏邊有啲暗花嘅，好似啲中國式嘅一啲窗戶嘅圖案喺處嘅，咁將中國色彩咧就帶翻出嚟嘅。好啦，咁成個佈局擺出嚟啦，點去打光咧？嗱，我第一先再講一樣嘢咧，我都影任何嘢咧，我哋知道呢樣嘢嘅特質，佢個特性喺邊咧，佢個氣質喺邊咧，我要表達啲咩咧嚇？大家睇到有好多件嘢嘅喺度。嗱，首先肉嚟講咧，影啲咩咧？影啲佢個顏色啦，佢形態啦，佢嘅故事咧，同埋佢嘅通透感。通透感咧，如果佢真係有通透嘅，我將我表達出嚟，將裏邊嗰啲床裏邊嗰啲肉嘅根啊，嗰啲色嘅根咧，點樣盡量將佢反佢出嚟咧，就係我哋任務嚟嘅。咁首先咧，我講講咧，由小嘅一路做到大好唔好咧？啊，呢啲別嘅印象，嗱你就咁睇咧，佢唔係話太過好彩啊，好色彩啊，同埋好通透嘅。咁我哋其實佢係通透嘅一件嘢，但係如果你用平光去打佢咧，你睇唔到嘅，因為平光打過去啲光咧係好死板、冇層次，睇唔到裏邊嘅嘢嘅。咁我哋一定要用一種側光，甚至用背光去影呢件嘢咧。嗱，包括用鴨都係嘅。如果你用正光打佢咧，係見到一片白茫茫，乜都睇唔到嘅。咁呢個咧，嗱，而家我要嘗試下去做一樣嘢，就係咧，將其中嘅一支光撳低佢。射埋嚟，好啦，咁你睇到咧台面上嘅呢兩個用鴨嘅呢個印章咧，佢裏邊嗰啲紋理咧，就因為咁嚟出到嚟嘅啦。即係當然啦，而家我冇對住個相機啊，我係睇唔到個變化嘅，只不過一個示範咧，同大家講講你點樣移動燈光而可出現啲某種嘅效果。通常我啲燈咧好中意咧就撳得好低嘅，掂住台面。用呢種光嘅直射啦，同埋喺台面嘅小反射咧，去翻呢個被攝物身上咧，咁反而呢個效果係最好，同埋有陰陽感、有層次感嘅。呢個其中一個咧，如果喺鏡頭呢邊咧，應該就見到咧，佢開始係現到裏邊嗰啲紋理啊、色根啊，就見到啦。咁跟住嚟講咧，嗱呢支光咧可以將呢個肉印章打到出嚟咧。甚至乎可能咧影響到埋呢隻鴨咧都通透咗嘅喎，咁我覺得影就可以啦。如果唔得咧，嚟多一支，呢啲角度咧唔同嘅，就射住呢隻鴨，呢支射住呢隻鴨。嗱，呢一支燈咧射住呢度，個焦點擺喺呢度。呢支光後少少嘅射住呢隻鴨嘅呢個位。如果佢太高嘅，撳低啲佢。OK， 當然啦，你唔好走入鏡頭啦。但係入鏡頭都唔緊要嘅嚇。如果你呢個啲燈咧入咗鏡頭，以前就好麻煩，而家好簡單嘅。我哋用呢啲應用程式咧，抹咗佢就睇唔到㗎啦。所以其實唔緊要嘅。好，咁呢邊個光咧叫搞掂咯喎。咁睇下啦，翻返嗰個鏡頭裏邊咧，望下呢條珠又點咧？有時錯着嘅喎。當你搞掂下邊咧。上面個光可能啱啱好喎，大家都唔知嘅，因為光係要捉摸嘅，冇呢個定律嘅，好唔好？好啦，咁咧佢就行翻過嚟呢邊啦，睇下嗰邊個點樣搞作咧，好唔好？好嗱，咁大家見到咧，呢度咧有兩隻鴨，一隻鴨咧就係綠色嘅，一隻咧就係紫色嘅。好，咁點樣去打佢咧？嗱，呢個咧通常咧。我會用側光或者背光咧去處理呢件事嘅。好啦，首先我哋睇睇呢隻綠色嘅上面鴨嗱，都係啦。啲光咧其實真係唔使咁光，亦都唔使推到咁埋嘅。
因為喺光學原理嚟講咧，影相嘅時咧，你個光太爆咧，太爆光咧，反而見唔到細節嘅。嗱，咁我肉眼咁推斷咧，冇經過個相機嗰個熒光幕咧，我都知道咧呢個最綠呢個部分咧會現咗出嚟嘅啦。嗰啲綠，所謂嗰啲綠根啊，就出咗嚟嘅已經。再唔啱咗，再後少少啦。OK。嗱，呢個時候咧，睇睇呢個光受到呢個位受到光，但係個木咧會唔會太光咧？如果木太光嚟講咧，呢個未必係最好角度。否則嘅話咧，你會喺後期功夫咧，你花時間去做咧，亦都唔划算嘅。咁既然可以咧，可以移一移佢啦。嗱，移側少少咧，咁呢度嘅木嘅受光咧就少咗，而呢度影響唔到嘅。嗱，呢個就係光嘅觸摸啦。再講下光係冇個定律點擺嘅。OK， 好啦，跟住你就呢隻紫色嘅啦。紫色亦都講同樣道理，唔係用正光去打嘅，唔係用前面打嘅，係後邊或者側邊去打嘅。嗱，咁你一擺之後咧，嗱，咁你會睇清楚咧，呢隻鴨嘅紫色出晒嚟啦，啲顏色出咗嚟啦，啲肉嘅根出晒嚟啦，綠色亦都出咗嚟啦。好，呢個時候咧，翻個機位睇下，呢個木咧會太曝光，會唔會某個地方係嗰個光暗唔好咧？好，如果個光暗唔好咧，而呢個佈局嘅大致上係啱嚟講咧，咁我哋講翻頭先上一集咧，我講影金嗰時嘅做法一樣啦。嗱，可以用一張牛油紙啦，係咪？牛油紙啦，一層唔夠咧，可以兩層啦。如果你得一張嘅，唔緊要嘅，將佢切埋佢啦，咪變咗兩層啦，係咪？咁咪 OK 嘅咯喎。咁仲有一樣嘢咧，就教大家偷雞嘅。譬如呢個位已經啱咧，啱嘅嚇，咁你擺上去啦，hold 住呢個位 ，OK，hold 住呢個位，揾啲釘書機釘住佢，擺翻正呢個位。好啦，咁你手要放開嘅啦，就唔需要拎住佢添。呢個都係好好方法嚟嘅。咁另外嚟講咧，頭先講咗啦，如果冇牛紙咧，如果得呢個角度啱，而佢個光咧，我唔想咁光嘅，又唔想喐佢嘅，擺隻 T 圖上去咯，係嘛？嗱，擺上去就唔使理嘅，因為佢好遠，搭住佢燈咧，佢唔會燒着噶。咁個光咧會油化咗噶啦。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咧，攞把間尺 ，OK， 隔一隔佢。其實間尺咧都可以隔少光嘅。如果唔夠嘅，攞翻頭先嗰張 T 圖出嚟咯，隔住佢咯。亦都會暗嗰啲嘅。再唔啱咧，攞啲圓筆都得嘅。圓筆你都可以擺喺個位咧。佢個圓筆咧會將光咧隔疏少少咧，去到嗰個被攝物上面咧，佢個光咧只不過就油化咗噶啦，好嘛？好，而家講講咧，頭先嗰個主體咧，我哋講佢點樣影啦嘛，係嘛？咁其實咧，我哋再講轉頭咧，一幅靚嘅畫咧，個畫像咧，係個背景咧，我哋個光咧或者個暗咧，我哋唔能夠忽略嘅噃。如果後邊黑掹掹啊，平平無奇嚟講咧，就好悶嘅幅畫。咁我哋試下用呢個現成嘅佈局咧，點樣做一啲背脊出現嘅一啲燈光效果嗰個咧？我而家睇睇啦喎。本身而家後邊咧就有啲黑同白之間咧嗰個光暗之間嘅對比，都係一種美態嘅。但有時咧大家或者未必中意咁簡單喎。咁我喺度試下攞其中一支燈，前邊啲燈試下啦喎。往高啲啦，往高啲啦，往斜啲啦。嗱，你咪見到唔同嘅角度咧，就出現咗噶啦。呢個黑影咧，當然啦，你而家大畫面咧就見到好似一忽忽嘅，但係喺個相機嘅熒幕裏邊咧，係只不過係小部分嚟嘅啫。咁呢個可能係我哋需要嘅。嗱，咁咧呢個係大家咧最後咧唔好忘記嘅一個動作就係咧點樣營造嘅氣氛，係用燈光嘅光暗。喺個背光度咧，背景度咧，打出一啲咧你所喜歡嘅背景嘅光暗，就完成成幅嘅作品啦。